4分一別墅擁有自己嘅私家車位，再加埋呢一個充電樁。嗱，今日呢間別墅你真係要睇睇啦。大家好，歡迎又嚟到我嘅頻道哈。今日咧過嚟雅居樂海柏灣畔呢度咧睇一間4分一別墅，係全新裝修嘅，而且咧佢係獨用一個前面嘅私家車位，而且咧裝埋充電樁嘅添哈。咁所以咧今日呢一間嘅話咧基本上係拎包入住嘅。可以見到我哋通過2級嘅樓梯咧上到嚟就係自己嘅一個私家花園哈。呢個係額外嘅。目測呢個花園咧，大概係有成40-50個方度啦吓，咁咧就開咗2個門嘅，一個咧係玻璃趟門，一個咧係呢一個防盜門。咁行入嚟屋內嘅話咧吓，首先見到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1樓嘅長輩間啦吓。呢一間4分一別墅咧係從裏裏外外全部做咗完全嘅翻新嘅吓。咁可以見到呢啲裝修咧全部都係現代式嘅呢個原木風嘅風格吓。餐廳一體嘅，咁然後咧。中間位係做咗呢一個腰字形嘅廚房，呢個廚房操作起身係比較實用嘅吓。咁然後咧頭頂上面咧係有一個採光井嘅，呢個燈採光之外咧仲有自然光嘅一個採光吓。咁裏面嘅話咧係呢一個洗手間啊，同埋呢個洗手盤嘅呢個設備。咁呢啲基本上咧完全係到位嘅啦吓。咁可以見到成間別墅，基本上咧該有嘅呢個空間同埋呢個設備全部都係齊嘅吓。好啦，咁我哋1樓嘅情況就係咁樣，而家行上去2樓去睇睇。嗱，行咗樓梯上嚟2樓咧，可以發現最新穎嘅呢一個扶手，透明嘅玻璃。其實咧而家呢一個扶手係比較輕啲嘅吓。咁2樓咧係2間房嚟嘅，我哋首先睇睇呢間先吓。嗱，可以見到呢啲窗吓，基本上咧係做咗大通透嘅設計，而且咧係完全更換咗嘅吓。咁然後咧床咧擺咗呢一個1.5米嘅乘2米嘅呢一個床啦。咁然後咧對面呢度咧係做咗呢個到頂嘅衣櫃嘅一個設計啊。咁所以咧顯到成間房佢個功能咧係比較齊全嘅，而且咧亦都係比較實用嘅吓。呢間房話實呢個景觀真係唔錯噶。咁然後咧隔籬咧係一個洗手間吓，洗手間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咁裏面嘅呢啲設備咧基本上都係齊噶啦吓。咁再過嚟咧就係呢一間細房啦。呢間細房雖然話面積唔大，但係咧都係非常之夠用吓。一個1.5米床啦，再加埋呢一個大衣櫃可以見到吓。咁咧2樓嘅呢一個格局咧就係咁樣啦。咁然後咧除咗2樓之外，我哋3樓仲有嘅吓，直接上去睇睇。嗱，而家咧我哋就上到嚟3樓啦吓。喺3樓呢一個樓梯間望過去咧，原本咧呢一個突出嚟嘅個空間咧係冇嘅吓。咁所以咧呢度嘅設計咧係重新改動過嘅。呢度咧係隱藏咗一個小型嘅衣帽間，俾咗呢個主人房嚟用吓。咁入到嚟主人房咧，可以見到擺咗一個2米乘2米嘅大床，佢做咗3邊都可以落床嘅呢一個擺設啊。咁其實可以見到成個空間咧，呢個主人房嘅空間係比較大咗吓。咁再入到嚟咧吓，可以見到上得1級樓梯度就係呢一個做出嚟嘅隱藏起身嘅呢一個衣帽間啦吓。咁空間非常之實用吓。再到嚟裏面咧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啦。呢個咧係主人房，係套房嚟嘅。咁另外咧外面仲有一個陽台吓。我哋跟住鏡頭慢慢行出嚟，咁咧可以發現呢一個陽台咧其實咧係做咗擴展嘅。原本咧呢啲吓係喺呢一個位置嘅。外面咧係一個檐嚟噶，咁而家咧佢將呢一個扶手咧向外推咗之後咧，感覺呢個空間感咧係會大咗嘅吓。仲有咧佢貼心咁做咗一個呢個設備間，我哋所謂嘅設備間咧係俾你攞嚟擺一個比較大啲嘅空氣能嘅熱水器啦，或者係空氣能嘅呢個設備等等嗰啲嘅。咁然後咧呢度咧你都可以擺翻呢一個洗衣機，咁就唔怕阻掟啦吓，完全可以將呢個陽台咧用嚟私用嘅。咁然後咧呢一個空間樓間佢可以見到係會比較遠嘅。咁咧呢個樓間佢尤其呢啲樹咧遮擋係比較有私密性嘅吓。往下面睇過去咧，可以好清楚咁見到門口係有2個私家嘅停車位。咁呢個私家停車位喺你門口咧基本上係獨用嘅吓。咁所以咧今日呢一間別墅咧，除咗重新裝修之外咧，位置亦都係非常之加分嘅吓。OK， 咁如果你而家係揾緊呢一種4分一別墅嘅情況下，又係揾緊呢種全新裝修可以拎包入住嘅情況下，
就可以掃描我屏幕上面嘅二維碼，加我微信約我實地睇房。